大家好，我係菲力。咁相信大家對卡式嘅呢個牌子咧都唔陌生啦。咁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咧佢嘅磁吸 filter 啦，亦都介紹過咧佢嘅反射鏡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就係佢最新啱推出嘅一支自動對焦鏡頭，就係一支自動對焦嘅85-1.4啊。咁今日同大家去睇下呢支鏡頭咧究竟有咩特色啦，同埋佢表現係點樣嘅。咁我哋去試下支鏡啦。咁喺開始條片之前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有咩意見可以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對於我啦，對於條片啦，對於呢支鏡有咩嘢咧，都可以下面歡迎一齊去傾下嘅。咁我哋去試下鏡頭先。咁都同大家講一講個 spec 先啦。咁呢支咧就1.4光圈啦，最細光圈就16光圈嘅，10組13片嘅鏡片。咁啊，光圈葉咧就犀利喎，13片嘅光圈葉。最個 size 咧就係72mm 嘅，最近對焦距離咧都幾優秀㗎，咁都幾好啊，0.7米啊，咁放大倍率就係0.17，重量咧就580克嘅。咁如果呢支1.4光圈咧對比起同類型鏡頭咧都算係輕嘅，咁啊580克都係唔錯啦。咁同大家講下咧，今次支鏡咧嘅包裝啦，同有啲咩跟先，咁因為都幾多嘢送嘅。咁啊個袋咧，咁就本身係一個咧，即係尼龍布袋啦，咁亦都係可以袋住啲鏡頭啦。咁另外衣掹板咧都係有一個啊，即係內置嘅 filter 咧送啊。咁嗰啲 filter 就 AMD 嚟嘅，咁俾大家咧喺大光圈嘅情況下啦，有啲咧就唔想咧裝前面有塊 AMD 啦，咁啊可以咧衣掹機，咁就隻 Sony 機咧就可以裝翻塊 AMD 咧，就係擺落去個機身入邊啦。咁呢支鏡咧就會出 set mount 同 E mount 啦，咁今次首批推出咧就會係 E mount 啦，咁亦都係啊，遲啲都會有埋 set mount 噶啦。咁同埋個 USB-C 口咧係 for 咧大家咧喺 update firmware 嘅時候可以用嘅。咁呢支85-1.4咧，佢有個光圈環嘅，咁咧就好似平時咧見到嘅 GM 嗰啲咁咧，佢可以由1.4啦，去到咧16光圈都可以手動喺度校啦，亦都咧你聽到咧咁得聲咧，咁其實佢咧又可以咧 de-kick 咗佢，即係冇 kick 嗰下聲嘅，咁就係一個掣咧 off 咗佢咧，咁就可以一個無段嘅光圈變換啦。咁個 A 字咧同咧 GM 鏡都係一樣啦，咁你去到 A 字嘅時候咧，就會自動咧就係機身咧就係變咗最大光圈啦，然後啊你就可以啊喺個機身度咧校翻個光圈。咁大光圈鏡咧，相信大家都想知道個薄 K 嘅表現嘅啦。咁當然同大家試下啦。咁呢個咧就係現場光啦，冇加任何燈光之下咧，跟住咧影出嚟嘅效果嚟嘅。咁大家可以睇下佢嘅低光環境嘅效果啦，同埋後面薄 K 嘅效果啦。咁大家可以判斷下究竟呢支鏡咧如何。咁記得下面留言一齊咧去傾下啦。咁因為佢本身已經跟咗有磁吸環啦，咁所以咧無論佢鏡頭蓋啦，又或者係一啲 filter 咧，其實一吸上去咧就係可以啊。咁如果譬如你平時你吸 ND 啦，或者一啲 bandmix filter 啦，或者 MCV 咧，其實都係一吸就可以嘅。咁大家亦都可以咧，即係因應唔同嘅情況啦，去換 filter 啦，咁亦都係方便嘅。咁呢個咧都係凸顯到佢咧即係卡式本身啊，佢特色嘅磁吸 filter 咧一個優勢啦。咁啊跟埋俾你，咁啊最好啦。咁鏡身咧有個 focus ring 啦，咁就可以俾你手動對焦啦。咁另外有個掣咧都係 AF/MF 轉換嘅。咁
咁 Function Key 有兩個嘅，Function Key 一咧就係可以你喺相機設定啲嘢啦，咁一撳咧就可以還原翻個設定啦。二咧就係咧就係可以即係短按就係去翻0.7米嘅最近對焦，又或者咧係長撳可以鎖定你嘅對焦距離嘅。咁至於對焦速度咧，因為我係轉接啦，所以都唔可以話算得準嘅。咁但係咧，一般情況下咧，即係其實就算我轉接都好咧，速度上咧亦都係冇乜大問題啦。咁亦都係咧，即係喺嗰個平時大光圈咧1.4光圈對焦咧，亦都係 OK 嘅。咁因為咧透過轉接啦，咁無論係影相嘅模式啦，或者係拍片模式咧，其實咧都 OK 嘅，即係咁冇乜話完全對唔到啊，又或者咧有問題嘅出現。咁但係當然即係轉接咧，始終都係轉接。咁大家如果係需要用 Z mount 嘅，咁可以咧就買 Z mount 嗰支嘅，因為轉接始終個效能啦，又或者即係一啲即係可能轉接上面咧唔同嘅廠商咧都有可能又夾唔到啊，或者咧有問題。咁所以咧原生 mount 咧咁通常咧都係最好嘅。好，都係3、2、1望我啊！好，準備3、2、1望我。咁其實咧近年咧都好多人都好中意街拍啦。咁呢支鏡頭咧，咁因為咧佢始終係一支大光圈鏡頭啦，亦都85mm。雖然咧就唔係傳統咧啲人話咩35mm、50mm街拍啦，咁但係85mm的而且確咧佢拎嚟街拍咧都係另外有一種風味嘅。咁大家都可以咧睇下啲相。咁雖然啦，即係我唔係一個專門影街拍嘅攝影師啦，但係咧一個大光圈鏡頭究竟喺個街拍之下咧會有咩效果咧？大家都可以睇下嘅。咁佢最近對焦距離咧就係0.7米，咁喺同類型鏡頭嚟講咧，佢都算係幾近嘅，咁啊算係如果 E mount 嚟講咧，0.7咧都係真係好近嘅啦。咁同大家講過啦，10組13片嘅鏡片咧，咁其實佢入邊咧都幾足料嘅，咁樣有5片嘅 ED 同埋2片嘅 XR， 咁所以咧其實都幾足料嘅。咁亦都可以俾張圖啦，俾大家睇下咧，全開1.4光圈之下咧，放大個效果係點樣嘅。咁另外有一樣嘢咧都要提翻大家啦，咁佢呢支鏡咧喺一啲特定嘅光源啦，喺背光情況下咧係都有啲 flare 光嘅。咁但係呢個 flare 光咧，有啲人就中意，有啲人唔中意啦。咁好似我當時影嘅時候咧，我同事啦，又或者係 Chuckle 啦，其實咧都對呢個 flare 光咧覺得好中意。咁其實真係有啲人咧會專登會中意呢種 flare 光嘅。咁當然啦，即係有啲人就唔中意啦。咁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就可以裝翻個遮光罩咧，咁啊可以避免一啲雜光入鏡啦，又或者咧避免一啲強光直接照射喺鏡頭度嘅。咁唔知大家覺得呢支卡式嘅鏡頭咧，覺得個表現點樣啦？歡迎下面一齊留言傾下嘅。咁啊，對於佢嘅價錢啦，對於佢嘅表現啦，其實咧大家都可以一齊傾下最好嘅。因為咧係卡式，其實都同我哋即係都叫合作咗幾次啦，亦都佢都會好聽用戶嘅意見啦。咁由佢嘅 filter 啦，由佢嘅反射鏡啦，去到而家自動對焦鏡頭，叫做第一支啊嘛。咁歡迎下面一齊留言傾下嘅。咁一如既往啦，咁亦都係卡式咧，都會送翻啲優惠俾觀眾啊！咁啊，只要輸入翻卡式 Philip 啦，咁呢個曲咧入翻下面 description 嘅網址咧，就可以得到呢個優惠嘅啦。咁至於咧，如果大家對呢支鏡真係有興趣嘅，可以下面 description 有條 link， 咁大家可以撳入去咧睇下呢支鏡頭嘅。咁我哋下一次再揾個新嘅產品咧，同大家試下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